早晨，大家好。3月14號星期六嘅早上，又係時間翻嚟做梵高金融嘅週末分享。好啦，節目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呢個 channel。OK，咁另外我喺 Patreon 有一個 channel 叫 VGFA， 好嘛？咁大家可以上去訂啲文章嘅嚇。咁就每天早上開始前有早晨 post， 每個星期六會有週末分享，文字版同 YouTube 版都會有嘅，好冇？咁多謝晒大家支持先。好啦，賣完廣告。入正題啦嚇，嗱咁啊都係照以舊玩法啦 ，OK， 分兩 part， 我講第一 part 先，好嘛？嗱咁上個星期咧，咁啊美伊打就去到白熱化啦嚇，咁啊上個星期五咧跌得幾犀利嘅嚇，外圍美股又跌，港股夜期又跌六嚿幾，哇好犀利！咁嗱我都同大家講啦，你睇下個市點樣行先啦嚇，即係亦都唔需要太過悲觀嚇，即係有陣時。外圍嘅嘢咧，翻到嚟香港股市就未必發生嘅，好多時都係咁嘅。咁我同大家講啦，嗱，又係溫故知新啦。個市落到去21至25呢個咁嘅緩衝區，講好多次噶咯喎，嚇講咗半年有多咯喎。嗱，咁佢哋行到呢度，我覺得又唔好太淡，明唔明啊？嚇，就算上個星期。你夜期跌到反艇都好啦，我都週末都同大家講，我哋睇埋星期一點樣開市先啦嚇，可能低開高走咧嚇，未必低開低走嘅咁個市咧都算生性嘅嚇，咁啊低開開始揚都係跌，不過支揚係都靚仔嘅嗱，佢低開開始揚之後咧補埋個裂口，接翻做呢支竹都唔太差㗎嚇，都唔太差，不過個市你見到就好波動。即係你可以你一收市之後咧就另外一個世界咁，所以嗱，我呢度奉勸大家兩樣嘢，第一嚴守紀律，呢啲事冇嘢幫到你嘅，你唯一幫到自己嘅就係紀律。OK， 咁第二樣嘢我講好多次啦，我唔明大家喺度報住個 channel 呢度做乜嘢咧？即係你又要入嚟屌，但係你又唔走，你都要聽下，可能真係登得唔緊要啦。千祈唔好聽咗15分鐘節目，走去星期一開牛開紅買好買淡，明唔明啊？啲嘢會變嘅，即係佢要戳你，其實單日升400，夜期可以跌600啦。你見過㗎，見識過㗎嚇。咁所以嗱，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、第一你要守紀律啦，第二樣嘢有啲嘢。你真係要睇下個市有乜嘢變化，你先決定好去做，而唔係做咗一個 position 之後，就一定依你個方法去做，依你個方向行，冇可能嘅。我哋喐唔到個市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，跟住星期二咧，啲油價定翻啲咯喎，咁啊加上有騰訊龍蝦啦，騰訊呢個龍蝦 AI 真係犀利。咁嗰日砰一聲，單日炒上成7嚿嘅，咁啊上翻去啦。嗱幾樣嘢，上個星期俾咗個位大家嘅25850期，記唔記得啊？25850期，咁同你講咗啦。咁星期二嗰日咧真係升穿咗喎，係咪啊？嚇！咁但係咧，似乎咧，我覺得啫，就升得急咗啲喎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大家都可能好興奮，因為覺得個市脫險，明唔明啊？嚇！咁但係嗱，你脫險都有一個要求係咩咧？佢唔好回頭咯，係嘛？你25850嗱，你可以穿，我都話你可以穿，但係一定要收穿，即係升翻穿25850收市計。你收市跌翻穿咧，咁啊唔係幾好咯喎，係嘛？咁啊當然你跌少少冇問題嘅，但係如果第二日好似呢一日咁，星期四、星期三咧佢又跌翻穿啦，係嘛？收市計。咁啊唔理佢啦，到星期四咧真係穿啦，咁即係話個市其實都係未得嘅喎，係咪啊？星期二嗰日好可能係一個假突破嚟嘅啫喎，落翻落嚟，咁佢點行咧？佢又補翻下邊個上升裂口啦。琴日咧又補翻咯，又開翻個陰陀螺，補翻晒啦嚇。咁暫時咧少少啦，一支旗形啦有啲整固嘅味道嘅。有幾樣嘢就佢升唔出條10天線，係嘛？但係跌落嚟咧，個成交又唔係好大嘅啫喎，
係啊，成交唔係好大咋嚇，都即係你話差又唔係好差，因為佢升市有成交嘅，跌市就成交反而係熟嘅，咁呢樣好事啦嚇。咁但係呢條10天線咧，佢又企唔翻上去喎，條10天線似乎都係沉緊底嘅喎。佢又唔係一個好急嘅，因為個市叫做喘定咗啦嚇，佢又唔係一個好急嘅速度向下行嘅。咁但係你話未止跌，亦都未回升，咁所以個市咧麻麻地啦嚇。週線計個市都係一支上手影陽燭，都係反彈嘅，都係反。但係如果週線計咧，佢係跌嘅，佢係跌嘅。不過就反映上邊有咩啊？反彈有阻力咯，下邊有支持咯。咁你暫時有冇方向咧？似乎係一個弱勢反彈啦。即係如果成個星期計即係我講緊第一 part 啦，我唔講第二 part 嘢先。第一 part 咧，暫時係一個弱勢反彈，上邊有彈嘅，不過有阻力。如果你唔食咧，咁我可能又俾佢鎖噶咯，或者佢又會挫你噶咯，好似夜期咁嚇，咁啊跟外圍又升又跌咁啊，都難玩嘅。好啦，咁今個星期過咗啦，咁暫時就係咁樣啦。咁其他有冇咩變化咧？嗱，你可以留意翻幾樣嘢。第一，我同大家講啦，8900 call 係咪啊？3月嘅大位記唔記得啊 ？OK， 咁我唔知啦。咁可能你覺得係 cover call 啦，或者諸如此類啦。嗱，不過我自己同大家講咧，我唔理你講乜嘅。所有期權睇完之後咧，你知道就算啦，你就唔好走去定性。你點知嗰樣嘢一定係你講嘅嘢啱啫？係嘛？如果權有一樣嘢難係咩咧？你睇所有嘢都好，佢相反睇都得嘅。咁所以嗱，你睇完之後咧，知道就可以啦。咁我知道8900大倉，咪3月咪 OK 咯。嗱，你留意一樣嘢啦，過去一個星期咧，8900條 call 3月都係加緊倉嘅喎，即係都係加緊嘅喎個倉量，直至琴日啱啱呢日，即係琴晚啦睇，都仲加緊嘅喎。嗱，咁你自己注意下啦，好嗎嚇？咁仲有幾樣嘢，你又要可以留意下啦。嗱，我上個禮拜同你講話個市公用股強、金融股強、地產股強 ，OK？ 咁唯獨是工商類指數係唔得嘅，即係科技股指數係唔得嘅 ，OK？ 咁今個禮拜咧，可能有啲企穩嘅跡象喎，會唔會騰訊咧？會唔會騰訊或者其他權重股企翻穩，咁帶翻穩個指數咧都有可能㗎啦。咁你自己即係自己留意下啦，你中間插睇下點樣睇啦。咁反而咧，金融股係有回調嘅，金融股有回調。咁你公用股都麻麻地啦。嗱，其實公用股跌翻啲係好，即係你肯啲錢從一啲防守型股票抽翻出嚟咧，去翻啲攻擊型股票，反而個市係好翻啲，即係有機會做翻好。呢個未必係一個差嘅現象，明唔明啊？嚇，咁你睇下啲科幻股、新經濟股入邊啲好翻少少啦。咁同埋呢啲股票呢一紮股票都係波動大，係難炒。即係上落市仍然都係一個低位區間上落市。我自己形容啦，嗱，佢星期五琴日就收254啦，啱啱穿咗少少嗰個叫做緩衝區啦，落翻去緩衝區樓下。咁其實個市有啲咩睇翻好啲咧？可以。咁你而家睇翻幾樣嘢，第一我都話啦，嗱，第一最緊要啦，嗱，今年1月佢爆上嚟嗰個係257啊嘛，起步，咁第一上翻257現貨先啦，係咪啊？第二你企得上25850 3月期指25850，你企得翻上去收市，咁我強翻好多噶咯喎，咁但係你見佢真係衝一衝就回啦，即係話個市未得咯，未肯行，咁你係咪好差？嗱，我同你講絕對唔係。咁我咁講啦，進入第二 part， 我再同大家講啦，好唔好嚇？嗱，咁星期一去到星期五，佢又低位又回升，又有上升裂口，亦都經過一個叫衝頂啦，然後回調整固，其實成個星期做咗好多嘢噶咯喎，個市係咪啊 ？OK， 咁第一 part 完咗先啦，好嘛？咁講第二 part 啦。嗱，我自己睇法係點咧？咁。我睇咗個市一個星期咧，我自己覺得咋咁同埋有啲數據，即係有啲嘢都係可能有啲證明嘅。
你睇下個市下個星期，我自己覺得會好翻啲嘅，會好翻啲嘅，因為呢個星期咧有一啲叫做佐證啦嚇，有啲證據啦，個市係穩翻嘅，係強翻嘅。咁但係呢個強並唔係一個全面性嘅轉強，或者係真係一個好多錢入個市好大倉去佈置，唔係，可能會係一個弱勢中嘅反彈，明唔明啊嚇？即係可能會升嘅嗱，我咁講啦，例如月頭睇28,000，OK， 我舉個例啫，月頭睇28,000，咁可能而家唔係喎，佢而家落翻落去緩衝區做一個整固 ，OK。可能月尾就算真係好得翻上去，可能打個折扣嘅喎，咁你可能去到上個阻力啦，272度都唔奇㗎嚇，就可能你去到27,000、272就完啦，咁咪28,000就冇喎，無疾而終都唔出奇㗎咁你自己睇下，又或者唔係，甚或月尾有啲更加好嘅消息，佢再爆穿咧，嗱呢個佢有得選擇啦。咁但係而家我哋睇咧，第一，個指數係回穩咗嘅，有啲好嘅徵兆出現咗，明唔明啊？有啲好嘅徵兆出現咗，即係話下個星期咧，佢未必係一個整固或者下跌，好可能啊，係配合一啲消息做翻上去高少少都唔出奇。不過你又唔好太過大貪，因為我都話咯，係一個弱勢反彈，已經成咗型啦嘛。咁佢就算撩都好啦，可能撩翻27,000、272就完咗整個運行，3月份都唔出奇。咁我哋點睇咧？嗱，幾樣嘢啦。佢暫時個部署咧，我自己睇下，3月份都仲係28,000嘅，暫時即係上面最頂個位，佢可以上到28,000嘅。咁但係如果唔得嘅時候，我自己去判咧，就算呢個比較好嘅情況，下個星期真係出現都好啦，咁你都要睇下月尾出咩消息啦，明唔明啊？因為今個3月份咧，佢足足有成3個星期4個星期運行時間係個炒賣日數係好夠嘅，同埋即係揼冚星期一就去到星期五揼冚嘅，中間冇咩假期，咁個結算擺到喺尾咧，咁啊對中間冇乜影響，咁所以下個星期咧，成個星期夫咧，佢都唔需要受啲乜嘢轉倉啊，咁成嗰啲影響係唔需要。咁所以嗱，下個星期緊要㗎嚇。咁你睇下佢有啲乜嘢外圍有咩消息配合，可唔可以真係喺好之中撩翻高少少啦 ？OK 嗱，呢個我自己睇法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再落咧，會唔會調轉頭跌啊？咁我覺得暫時就唔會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睇到佢一樣嘢，佢25,000係喺手嘅 ，OK 嚇，即係佢跌咗落嚟，外圍大跌都好，咩都好，咁仗我打緊啦，發生咗啦，係嘛？咁你油價有100幾見過啦，係嘛？咁你都全部出晒落，咁你睇下佢之後點樣應對啦個市啊？嗰啲唔係我哋諗噶啦，咁佢會唔會撩翻高啲咧？咁嗱，咁暫時我覺得25,000佢都仲喺手嘅。仲喺手嘅，咁反而嗱，我自己觀察啦，散戶朋友都係仍然俾個市場嗰個氣氛咧好牽引住，即係升佢就好樂觀啦，覺得脫險啦嚇。咁我都同大家講，我話其實你係咪脫險咧？未知嘅，暫時脫險嘅啫。咁你真係烏鴉口星期3咧就高開低走喎，就跌翻落去，所以我覺得個市就未得嘅。咁但係如果做完啱啱星期5呢一個咧，佢可以係一個回調整固嚇，明唔明啊嚇？咁你下個禮拜可能行另外一樣嘢都唔出奇嘅。咁暫時睇啦，台面嘅嘢咧擺喺度咧，開始好翻啲啦。OK， 收到未？開始好翻啲啦。咁佢可能下個禮拜又會做翻好少少。咁你睇下佢好少少好成點啦？好少少完，再最後去到最後尾嗰個禮拜。咁你睇下佢會唔會有啲消息跟尾炒翻個市上去啦？唯一就係咁樣。咁如果未必㗎，嗱我都同 Patreon 啲網友講，我話如果個市真係散水咧，一定唔止28,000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你消化下啦。如果真係散水，一定唔止28,000。
咁但係如果佢係一個即係都係兩睇嘅一個反彈咧，咁唔知嘅，可能去到272就完啦。咁之後嘢大家再估啦，好嘛？太遠都睇唔到。不過喺呢度咧，我而家暫時同大家講啦，3月我都仍然係審慎樂觀嘅，4月我就唔敢講啦。即係3月份打後嘅事我就唔知啦，太遠啦嗰啲嘢唔講字啦，好冇 ？OK， 咁今個星期第一 part 同第二 part， 我同大家講咗我自己嘅睇法啦。咁第一最緊要啦，你自己守紀律啦，唔好貿然去做一個 position， 明唔明啊？咁你就算你做得好錯，咪打佢咯。咁但係如果真係要睇嘅咁講啦，我自己覺得就下個星期佢有啲嘢啱啱呢個禮拜咧係鋪排咗，可能係偏好少少嘅，咁你就唔好刻意去做淡咯，係嘛？咁我知你夜期都可能係跌嘅，即係星期五外圍輸差咁都係差嘅，咁但係都唔代表下個星期市況係咁啊，係嘛？咁但係暫定係咁先啦，好嘛？如果佢真係有啲咩變化嘅，咁我亦都 update 唔到，我只係能夠下個星期六我再同大家開咪分享嘅啫。OK， 咁你自己中間嗰5日就自己安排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咁今個星期同大家講嘅係咁多啦。暫時我都冇乜補充啦，因為要跌佢都跌咗亦都回調，亦都整固做晒嘢。咁睇下佢會唔會按住自己真係而家做咗嘅安排去做翻高咧？咁因為幾樣嘢，第一你真係睇2550，第二樣嘢唔好忽略個8900，3月嗰個大位，明唔明啊？因為如果係3月，其實而家好近啫嘛，8600幾、8700，佢要推200點國指好容易，一推穿8900就唔係呢回事。明唔明啊？咁睇下，所以你睇下佢點樣安排先，好冇 ？OK， 咁收咪之後，我就要做翻收費版嗰樣嘢啦。咁我下個星期再同大家見面啦，好冇？有咩留言我會睇，不過都係唔回覆，好冇？下禮拜見大家，拜拜。